咁啊話説咧，琴日第一次做影評喎，咁啊覺得都自己做得唔錯啦，雖則仲有啲啦咳咳，但係我覺得自己都有進步㗎啦。咁琴日就睇嗰個叫做《黑玉斷長江無期徒刑》咁樣，就話晒都係第一次做呢個電影影評，係民間嘅電影影評啦，因為我唔係 official 嘅。咁啊好多電影都係咁㗎啦。通常呢啲有正有反嘅電影咧，總會去到中段咧，總會即係反派嗰邊咧係得志啲嘅，咁正派嗰邊包括主角啊、親友啊呢啲咁樣嘅角色咧，就會進入呢個失意期啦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尋日啦，真係俾個家長激到我半死啊！又有咩又曳又壞嘅學生激到陳老師啊？有一個學生一返學咧就話唔肯返屋企，初以為佢貪玩啦，後嚟我發現佢手腳都係傷痕喎，所以咪叫佢見家長咯。咁個家長點講啊？原來咧佢阿爸就係地盤工人，一開口就係啲三字經，唔夠3句就一巴巴打落個仔個頭度，係咁攞佢個仔嚟出氣，仲話佢阻住晒搵食。所以佢咪唔返屋企咯，返咗屋企俾屋企人打。佢阿爸咩都唔肯認，於是就同佢講：如果你再打個細路咧，我哋幼稚園有責任報警。點知佢仲大聲夾我咁話：我屋企窮，細路又多，成班細路都係咁打噶啦，真係啊！有咩事都打打殺殺，佢哋凡係以為有乜嘢都用暴力解決，佢哋以為咁樣可以解決問題咩？誒，呢啲咁嘅說話熟口熟面，好似邊度聽過咁嘅？冇，我不嬲都咁認為噶啦。啊，我記得啦，我哥成日都咁講噶。你做咩學我哥講嘢啊？講啊，講啊！冇，我知你中意男人有正義感、有同情心，同埋樂於助人，所以咪向康哥學習咯。包冇撞板嘛？哼，唔知醜，你點都學唔到我哥一成啦。講真啦，我做獄警都係希望幫助一啲有需要嘅人，因為佢哋大部分都係走投無路，或者一時意氣用事，先搞定呢個社會秩序啫。咁佢哋受到應得嘅懲罰都好正常啫。應得嘅懲罰係啱，但係實在太多人貪污啦。有錢嘅人越有錢，冇錢嘅連狗都不如，所以佢點會學好啊？只可以學壞。啲反話，未坐過監，等於未入過大學。咁點做至啱啊？所以就要有我哋咁嘅熱血青年，維護呢個法治精神，等佢哋真真正正重新做人。啱先食蛋啊！食蛋！誒，你等下哇！開心啦，我話冇事㗎。開心啊子啊！佢仲話要揾下廚房攞整啲好嘢你食添喎。唔使啦，慳啲使好過啦。我唔得，上嗰排冇錢，餐餐食你哋嘅。依家老豆好翻，鬼呢期條數又搞翻掂，唔食餐翻好嘅，點補翻數啊？啊，橫掂都係啦，趁住你旺啊哥咧，唐期我哋拍條靚咗殺佢都冇得發電，真係旺！好，不過咧啲狗嗰啲咧，我哋唔好揾阿鬼乸期啊，揾阿白炸嗰啲穩陣啦。OK，冇問題，殺佢老母，殺佢，殺佢老母。好。你唔好咁樣啊！你點樣搞我都得，你唔好搞阿咪咪。唉，你使乜驚啫？你只要照我吩咐去做，到時佢就一定唔會知。你同我咪當乜事都冇發生過咯。咁啦，我俾幾日時間你諗清楚。啊，你都唔想你啲相周街都有噶。仲有啊，你細佬仲有幾個月喺度噶。啊，你自己諗清楚佢啦。諗掂嘅打電話俾我。啱先食蛋啊！食蛋！誒，你等下哇！開心啦，我話冇事㗎。開心啊子啊！佢仲話要揾下廚房攞整啲好嘢你食添喎。唔使啦，慳啲使好過啦。我唔得，上嗰排冇錢，餐餐食你哋嘅。依家老豆好翻，鬼呢期條數又搞翻掂，唔食餐翻好嘅，點補翻數啊？啊，橫掂都係啦，趁住你旺啊哥咧，唐期我哋拍條靚咗殺佢都冇得發電，真係旺！
黃。喂，不過咧啲狗嗰啲咧，我哋唔好揾阿鬼乸奇啊，揾阿白炸嗰啲穩陣啦。OK，冇問題。殺佢老母！殺佢！殺佢老母！你唔好咁樣啊！你點樣搞我都得，你唔好搞阿咪咪。唉，你使乜驚啫？你只要照我吩咐去做，到時佢就一定唔會知。你同我咪當乜事都冇發生過咯。咁啦，我俾幾日時間你諗清楚。啊，你都唔想你啲相周街都有噶。仲有啊，你細佬仲有幾個月喺度噶。啊，你自己諗清楚佢啦。諗掂嘅打電話俾我。喂，點嚟到啊？攞出嚟！冚爛同我攞出嚟！做得幾好啊！阿 Sir，副牌我㗎，俾個人情啦。人情賣晒。攞出嚟。阿 Sir，唔好收副牌狗啦，收咗好大鑊㗎，俾翻我啦。啱啊，係你大鑊啊嘛，唔係我啊。好，你咪收咯。我聽日再開，你夠膽你再嚟過，我實同你攬住一齊死嘅。你試下。聽日睇下點。要再睇點賠？你啊，你講下得，你夠薑咩？你唔好理我夠唔夠薑啊！總之我聽日嚟。是但啦。做咩你哋？新豬唔好攞屎上身啦，速速彈開啊！喂，過嚟啊！行啦。係啊。喂，開咗未啊？得未啊？開啊！靚仔，你當我冇到啊？仲攞副牌出嚟？咩阿 Sir？你聽我講，呢單嘢唔關我係事。收咗佢，點食慢慢講。收你老母！走啊！洪阿姨，唔好打！究竟嗰件事點解會搞成咁啊 ？Sir， 其實唔關我事嘅。你知洪華義幾瘦噶啦，得棚骨。我冚咗幾巴之後，跟住啲伙計踏佢水飯房，點知佢就死咗。而家問題唔係話你打佢幾巴，或者係打佢幾棍，而家最緊要就係個犯死咗。你叫我份報告點寫啊？你放心，我已經叫醫生寫份報告，話佢休息室度自己跌親個頭。醫生會識寫佢份死亡報告。而家全世界嘅人都見到你將紅孩兒冚咗落地，你知班犯會點做嘅咧？萬一有紳士巡訪嘅時候，有人投訴，咁我應該點做啊？咁好易啫，趁佢哋未知紅孩兒死咗，我哋先下手為強，俾個下馬威佢哋，殺佢一驚血，一定冇人夠膽投訴。我唔理你點做，總之你要搞掂佢。如果唔係，我份報告會照寫。Yes sir。